香港朋友翻到大陸之後，如果想要買樓，應該揀邊度？點樣揀？邊啲唔會成為爛尾呢？今期 Man 姐同大家分享翻嘅呢，就係我哋嘅中澳昌城，因為呢個盤唔存在爛尾。咁我哋翻到嚟最緊要嘅就係一個唔需要爛尾啦，然後呢，第二個呢，就係一定要交通配套夠齊全。而且嘅話咧，樓下搭車方便，係咪先？屋苑夠大，係咪先？嗱，呢一個中澳昌城一樣係可以達到大家99%嘅要求啦嘛。如果你話戶型唔中意，咁冇得講嘅，係咪先？今期呢一個中澳昌城41棟帶俾大家嘅咧，就係一個準現樓啦。而家10月底，然之後去到12月底咧，就可以交樓。而家裏邊所睇到嘅呢一啲園景可以靚仔到不得了，成個樓間佢非常之舒服嚇。同樣嘅話，交通亦都係 OK 嘅喎。點解呢？樓下就有業主劉伯翻到香港啦。然之後嘅話咧，喺呢一度無論係揸車抑或係打的嘅話，出翻到港珠澳大橋，亦都係只需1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㗎啦。最緊要咧就係周邊2公里嘅範圍內有創益文化園同埋南屏文化商都，仲有我哋嘅優宜細生母超市，非常方便啦。所以你話百零萬去邊度買呢？咁你點解要去到啲山卡拉、美團外賣都叫唔到嘅地方呢？呢度咪啱咯，13000幾就可以入手嘅精裝現樓單位喎，係咪先？最緊要方便快捷。咁我哋翻嚟最緊要講嘅就係享受啊嘛。比如話今期呢一套分享嘅中澳昌城41棟嘅106方嘅積3房2廳2廁啦，成個客廳開間去到咗成3.7米嘅開間喎，客廳過嚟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而且緊要嚟咧，呢度仲係一梯兩戶喎，一梯兩戶喎。睇入門呢度預留咗一個吉位喺呢度，俾你嚟去做嗰個鞋櫃啦。跟住入翻嚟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，兩邊嘅廚房位所看即所得客，出邊仲有個露台，咁你可以擺埋一啲拖把、掃把，完全係冇問題嚟噶啦。其實而家佢中澳昌城嘅交標咧，已經係相當之高啦。你睇到呢啲天花啦，呢啲冚唪唥都係交樓標準。除咗空調唔係嚇，除咗空調，緊要咧而家幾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啦，即係幾萬蚊首期喎，係咪先？呢度第一間房啦，米5個床，你都唔需要去講太多啦，係咪先？嚟望翻一下我哋嘅公廁啦，公廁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，而且嘅話咧，佢每一個房佢嘅採光度都係好靚，通風度都係好靚噶。可能會有朋友介意咩咧？呢一度望翻出去呢個連廊。其實呢個連廊咧係好少人行嘅，好少行嘅咧。基本上咧就係各自喺個 lift 嗰度翻屋企，呢度只係一個公共區域，臨時用嘅啫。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嚟嘅，一個套房嚟嘅，裏邊咧就有我哋嘅洗手間，所睇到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喎，係咪先？而且我哋嘅主人房咧望翻出去就我哋一個內園嘅景觀面嚟噶啦。望到成個內園係非常之舒服嚟嘅嚇，中澳昌城呢一波嗰個活動真係 OK 嘅，13000幾。如果你話想要真係樓層再低少少嘅話咧，13000打下嘅話，都係可以有交易噶啦。如果你一直有 follow 翻大陸呢度嘅盤嘅話咧，或者 follow 翻呢中澳昌城呢個盤嘅話，都知道佢嘅地理位置係相當之優勢嘅。而家更有佢嘅低首期上車喎，咁你又可以令到你手頭上唔需要太緊，係咪先？特別咧就係budget預算唔係太高嘅朋友就非常之適合呢啲盤啦，舒適度又高，又係精裝現樓，所有嘅擔憂、所有嘅難題都幫你解決咗，係咪先？係啦 ，OK， 今期呢一個中澳昌城咧就唔囉嗦啦，41棟106方嘅3房2廳2廁，一梯兩房。如果有意思嘅朋友，或者係想要知道更多其他樓盤嘅一啲優點同埋不利因素嘅咧，都可以訂閱翻 Man 姐嘅頻道，同埋咧亦都係可以推薦你一啲大灣區飲飲食食嘅地方嚇。記得訂閱翻 Man 姐嘅頻道啦，同埋咧
加我 WeChat 或者 WhatsApp 24小時在線哈。OK， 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